日月會相逢，天地各不同。彩燈天地，陶傑、蕭若元。本節目不代表兩位主持個人意見。各位本台嘅 fans， 又係蕭生同我兩個燒豬頭，熟口熟面。大家估唔估到呢度喺邊度？上次有睇節目嘅觀眾知道我哋去完天安門之後，馬不停蹄又飛到越南。今日又嚟主持新一輯節目，同樣係講歷史，不過今次就唔係烏有史，而係去追尋真真正正發生過嘅史實痕跡。故此，我哋呢輯新節目名叫《史海翻尋》。呢個翻有回顧翻睇同埋出洋過翻過海等幾層含義。歷史有如滔滔大海，暗湧無盡。今集我哋嚟到舊時安南嘅河內，要講嘅係1939年3月20日深夜發生喺高朗街嘅一場刺殺事件，改寫咗中國近代歷史嘅一個夜晚。歡迎收睇《彩燈天地之史海翻尋》，陶傑同我倆再尋歷史真相。1939年呢一晚，河內高朗街25至27號，即係我哋背後嘅呢間大屋，一陣槍聲劃破夜空，震撼整個中國近代史。一個夜晚，一粒子彈，一個家庭，甚至幾億中國人嘅命運都可能被改寫。歷史係由一個個瞬間、一個個決定組成。我哋重溫槍聲如波，目睹命運改寫如何。首先，我哋要勾尋翻高朗街原址。高朗街其實係法文 Rue de Colombe， 若然係今日會叫做哥倫布街。實情舊時，諸如芝加哥、哥倫布嘅譯音唐銘都係芝加哥、高倫布，故此高朗街同出一轍。Colombe 呢個 B 喺法文唔發音，故此高朗係幾忠於法文原音嘅街名。呢條街而家已經改名做潘佩珠街。本台監製幾經考證至確定原址就喺呢度。之前收錯料，以為係另一道米市街，法文 Huhi Marché， 越南文 Phao Chu Ga。可見我哋考證幾咁嚴謹。望落呢條街兩邊樹木婆娑，仲有幾分當年風貌。幾座法式建築已舊，街名雖然已變，但歷史痕跡仍喺度。冇錯，呢單嘢其實係蔣介石派出軍統特務去槍殺汪精衛，結果汪精衛死唔到，而係誤中副車。佢嘅秘書兼親信曾仲明就冇咁幸運。汪精衛係當時國民黨第二把交椅，位高權重，黨內地位甚至可以講同蔣介石平起平坐。佢係日中戰爭嘅主和派。1938年尾秘密出走重慶，隱居河內同日方接觸。1939年4月，汪精衛離開河內，轉赴上海，最終成立南京政權，成為中國近代史爭議最大人物之一。呢場暗殺個中驚恐萬分嘅細節，汪精衛女婿何孟衡近年出版新書有詳細描述。我哋節目時間有限就唔展開啦，有興趣可以揾相關著作嚟睇。講開又講，汪精衛外孫即係何孟衡個女何從嘉女士前2年出版呢套新書嘅時候，我哋咁啱都係佢嘅邀請嘉賓，可能有咗呢個契機，後邊促成咗我哋嚟到日月談天地會，有機會拍住檔一齊做節目。槍響嘅瞬間其實係歷史分岔口，汪精衛嘅生死決定咗佢後來嘅政治走向。如果汪精衛喺河內死咗，南京汪政權就唔會存在，對日投降政權可能完全另一個樣。蔣介石本來諗住一槍解決，點知搞到反效果。汪精衛條命真係執返嚟，而呢一刻歷史開始改寫，汪精衛經此一役，仲更加決心投日。中國人十分講究民族氣節，汪精衛本來係革命詩人，寫過慷慨歌燕史，被譽為民族英雄。結果
轉頭成咗千夫所指嘅千古漢奸。佢文采有，但係心長遠。佢細估唔到日本日後是急馬閒田，喺1941年竟然間辣埋着美國，扭轉晒成個東亞戰場情勢。汪精衛當陣時係戰爭悲觀派，面對現實就買錯大細，結果揀咗條最衰嘅路，有少少一廂情願，認為挺身而出，至少可以保護淪陷區嘅百姓。中國半壁江山仍然歸返自己人手中，佢死唔去，反為留低咗千古罵名。仲有，若果佢喺1911年行石攝政王就義，死得其所，仲算烈士；死唔成就變漢奸。命運有時咧就係咁諷刺咧，仲有幾分黑色幽默嘅。所以話咧，河內嘅一槍咧，其實改變咗成個中國同東亞局勢。如果當晚汪精衛死咗，中國政治格局可能完全唔同，反共路線、日中戰爭策略、南京政權都會被重新書寫。但係當年嘅一聲槍響，就令中國歷史行咗另一條路。假設汪精衛死，蔣介石勢力可能更強，中共可能更快坐大，日本方面策略或會改變。而且佢嘅反共理念，如果配合日本勝利，歷史將會更加荒誕。但歷史冇如果，有嘅話就睇我哋歷史烏有館啦。現實中，汪精衛唔死得，政治生涯由此改寫，最終投入成立南京政權。若然汪精衛壓啱住，日本得勢，話唔埋佢就係中國特區行政長官。我哋都係翻到現實，汪精衛落得漢奸罵名，近世好多人戥佢不值，話佢只係出於一片好心，至去淪陷區拯救水深火熱嘅萬民。阿土你點睇？係啊，死鬼王老詹都話佢好心做壞事，但凡心水清嘅都會感受到佢係政治俗流中少有嘅君子。只不過說話分開嚟講，汪政權雖然明面冇同重慶蔣介石政府有重大衝突，知佢有配合日本做清鄉圍剿游擊隊，兼且佢係國民黨內第2號人物，佢投入對於當其時國民抗日士氣係嚴重嘅打擊，呢啲都係 negative 嘅影響。大家要諗下，戰時被入侵嘅國家，只有領袖同軍民上下同仇敵愾，先會贏得其他國家嘅同情甚至幫助。聯想到今時今日烏克蘭戰爭嘅澤連斯基，當年蔣介石嘅處境同性格同佢十足十就係翻版。8、90年前日中戰爭，我哋冇親身經歷，未必有第一手經驗。不過上一兩代中國人係局中人，有切膚之痛。再加上學生接受教育，唔好忘記侵華戰爭嘅慘痛。延綿至今日，好多後生細仔仇日情緒依然高漲。咁當下身為俄烏戰爭局外人嘅你哋，佢哋剝住花生，有冇好似烏克蘭人民均體日相同，以及我哋經歷過戰爭嘅長輩咁樣身同感受呢？烏克蘭嘅處境就好似一面鏡，俾我哋有機會倒帶睇返當年發生乜嘢事，但點解感受會咁唔同？所以好多時候咧，民族性咧會無限放大，戰爭嘅創痛只有在戰區嘅人咧至有深刻體會。你叫當年日本國民同埋佢哋後代會唔會感受到中國人嘅創傷啊？佢哋淨係會對原爆先至有切膚之痛。咁歷史上多次平定討伐邊疆，近到1979年打越南嘅中國人，你哋當其時又會唔會同被征討所在戰區人民咁有一番咬牙切齒仇恨貴國嘅感受啊？戰場唔喺你本國國土啊嘛。觀眾朋友，呢個話題要講有排講，又係考 critical thinking 嘅時候。睇完呢集，你就會明白
點解歷史真係驚心動魄同驚人相似啊！希望你哋睇完之後都會對歷史多一份感受，多一份思考。彩燈天地，史海翻尋，今集就到呢度，記得 follow 本台，撳埋個鈴鐘收睇下一期節目，再會。